大家好啊，我係樹客，今日探呢個寶藏小店無名腸粉店啊，隱藏喺海珠區嘅一條小巷裏邊啦。而且呢間無名腸粉店咧已經經營咗20年啦。咁大家如果過嚟海珠區呢邊啦，咁順便過嚟食個腸粉再走啦。呢間店嘅營業時間咧就係7點半到11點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就記得呢個時間過嚟食啦。佢憑借住一道豬潤腸咧，征服大家嘅味蕾啊！咁4塊嘅豬潤啊，厚實粉嫩啊，而且咧呢個性價比十分之高嘅，7蚊雞一碟豬潤腸，8蚊雞一個皮蛋瘦肉粥，15蚊就已經食到好鬼飽啦！而且呢個腸粉皮好薄，都好攰喎，開間早餐檔。早餐最辛苦就係要急5點都要起身搞係咪？煲粥，買啲醬翻嚟切。新鮮嘅先嚟，賣晒就唔賣噶啦，冇噶啦，賣晒咁多，唔晒都唔賣，唔使都唔賣，即日都唔賣，一定要計先。就好似阿蘇姨啊，生意興隆啊，拜拜。好。今日探嘅呢間無名嘅腸粉店啦，我覺得味道十分唔錯啊，特別佢哋嘅豬潤腸咧好嫩滑啦，而且話十分之新鮮，隔夜係唔賣嘅。咁大家如果話有興趣過嚟海珠區咧，想食豬潤腸嘅話，咁不妨過嚟呢間嘅。咁好啦，我係樹客，我哋下期再推薦呢個特色嘅小店，拜拜。